一個notebook LM 一個新嘅功能，咁咧就係一個叫做新 mind map 嘅圖。咁我可能我之前已經生成咗一個啦，我 delete 咗佢先。咁我去翻個對話嗰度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如果正常一個notebook LM，我哋會俾一個來源佢。咁今次呢個嘅題目咧就係力學運動同埋即係太空漫遊啦。咁我哋見到個對話裏邊，以往咧就係淨係可以去問問題啦，或者攞啲語音摘要啦，或者一啲新嘅記事啦。咁今次咧就多咗一個叫做心智圖嘅，即係 mind map 啦。咁呢個心智圖咧，如果我撳去生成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一個心智圖生成啦。然後咧佢就會過咗一陣之後咧，佢就會出咗個力與運動嘅。咁你撳佢兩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到一個mind map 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個 mind map 就出咗嚟啦。可能頭先放大得太大，咁你會見到咧，如果我撳個箭嘴咧，佢就會縮到最細嘅。咁撳個箭嘴一路會放大啦。譬如你想喺個運動上面再睇多啲究竟運動有啲乜嘢 point 咧，咁佢會講速率、距離、時間同速率，跟住就再會講下一啲嘅定義。咁佢都會有箭嘴出咧，就可以再去睇到裏邊嘅定義。咁然後如果譬如你話我最尾係想咁樣啫，咁我可以咧喺下載個圖嗰度，就將啲你頭先整咗個圖咧，佢就會出現咗呢個咁樣嘅版面出嚟俾你啦。咁個 PNG 嘅檔案。咁如果我想問下運動仲係啲咩嚟咧？咁我 double click 兩下咧，喺個對話嗰度咧，佢就會揾翻相關運動喺呢份文件上面嘅資料。咁佢會講到佢呢個咩來源啦。咁指翻運動嘅定義係啲乜嘢啦？喺本書上邊去講翻，原來係活動11.1裏邊就會講到呢樣嘢啦。咁呢個新嘅功能咧，我啱啱試咗都覺得相當之唔錯，咁啊想介紹翻俾大家。